考下你，讀萬卷書不如乜嘢？不如家底厚。知你想做二世祖啦，家底厚。咁我再問你，三好學生係咩三好？食好、玩好、瞓好。成日掛住食。我再考下你，人無遠慮，必有乜嘢啊？必有外債。好似你咁嘅老豆爭人周身債。你係咪想激死我啊？嗱，我再考下你，書到用時方恨少嘅下一句係咩啊？呢個我知㗎。錢到月底唔夠使。老豆啊，你係咪想加我零用錢啊？邊個同你講加零用錢㗎？激死我咯！乜我考親你都唔識㗎？我再考下你啊！呢個世界上咩樂器係最多人識啊？哦，我知啊，咪退堂鼓咯。唉，我真係服晒你啊！嗱，咁我問你啦，人年輕嘅時候要努力奮鬥，咁大個之後咧一定會點樣啊？咁咪一定唔年輕咯。咁啊，多個朋友多條路，少個朋友又會點啊？少個朋友啊，咁咪要俾白金咯。睇你哋真係讀屎片嘅。我再考下你，前人栽樹，後人乜嘢啊？後人咪斬樹劈柴咯。咁啊，人類喺地球上生存最離不開嘅係乜嘢啊？咪係手機咯。俾我玩陣啦，老豆。唉，我再考下你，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咩為啊？若要人不知，除非買華為。你個腦一日到黑諗住玩手機㗎。